歡迎收睇《貿發天空》。我哋上一集咧嘅朋友咧就嚟到咧，就係我哋大家傾一傾咧，就係國內銷售嘅時候咧，佢就採取個途徑咧，就係利用網上嘅，就參加咗咧，就係呢個貿發展局設計廊嘅一個網上平台。咁啊喺個淘寶網嗰度咧就做銷售。我問佢咧話銷售得如何啊？佢一年之間佢話好滿意喎咁樣。咁當然咧，而家好多朋友咧都係諗住喺國內銷售嘅時候諗途徑咧。其中一個經網上銷售都係一個好好嘅途徑嚟嘅，因為咧可能嗰個成本又比較低啲啦，個門檻又比較低啲。但係始終咧，你都要有好嘅產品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得個等字，人哋唔會睇你㗎。嗱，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係講到咧，就係喺個錶嗰度嘅。咁啊諗起錶咧，我哋鐘錶嘛。今日咧，我哋請嚟另外一位朋友，亦都喺網上銷售，咁啊亦都係喺即係生產咧，就係鐘錶類啦。咁我哋做鐘嘅。好啦，坐喺我隔離呢位咧就係何啟流先生，咁咧就係日豐設計有限公司嘅業務發展總監 Alfred。你好，多謝你嚇。咁我哋講鐘錶啊，我但係見到咧好多時咧好得意嘅喎。我哋成日講就鐘錶，但係通常嘅行業咧好多時就做錶就做錶，做鐘就做鐘嘅喎嚇。我見到你好多產品咧就真係鐘嚟嘅，係咪？係。咁講翻即係國內銷售啦。我知道你哋咧亦都唔係話一開始係國內。你哋本身間公司個名就叫做日豐設計有限公司，咁你係咪淨係做設計啊？抑或連生產連埋銷售一齊做嘅咧？我哋其實都一條龍嘅，一條龍嘅，即係由設計、生產，咁但係銷售咧就唔係啦。銷售咧就主要出口去日本同埋歐洲，咁就有啲代理幫我哋銷售嘅。往時嘅經驗就係全部就係做好晒你所謂叫做 ODM 啦。係啊 ，ODM 啦 ，ODM 就你跟設計開始啦，咁然之後就生產，生產好之後咧就賣嘅時候就每個地區就有日本，仲有邊度市場啊？歐洲咁都係好價錢嘅市場嚟喎，可以咁講啊？都算係啦，不過近年經濟唔好啊，差咗少少。咁我講翻，你哋係咪因為個環境唔好嘅時候，不如分散啦，咁又要走入國內，咁啊亦都國內嘅市場亦都係好吸引啦咁樣。你哋其實國內嗰個銷售市場，你其實開始咗幾耐嘅？都係年零嘅啫。哦，年零度嘅啫，都係年零度。好，我就知你咧就往時好似你頭先講啦，銷售你不嬲就唔使諗咁煩啦。總之有代理咁啊俾單，咁啊跟住去銷售，咁啊跟住去做，咁啊最緊要個市場好，咁啊推多啲，每年就設計多啲好嘅產品，等佢揀完之後，咁今年預計係做幾多嘛，好多啦。咁銷售嗰套就唔係你哋嘅本身嘅本能嚟㗎嘛。好啦，嚟到國內喎，國內就要做銷售啦。點解你連銷售都要做埋咧？咁一樣揾翻代理，咪照板煮碗咪最好咯，係嘛？點解要自己連銷售都要做埋咧？國內嘅市場咧就比較複雜啲。咁因為佢唔同區份，佢個生活習慣有啲唔同啊。係。咁所以變咗一個代理咧就好難完全做晒。係。咁所以變咗咧，我哋即係要摸，即係有段時間摸清楚個市場反應係點。咁所以我哋就諗住即係做些少網，同埋跟 TDC 去唔同嘅城市做啲展銷。咁攞啲經驗先，取下經先。交學費，取下經，但係取咗經嚟交學費都唔好一次過交晒啊！即係可以搣下慢慢嚟啦。不如講翻下你哋公司啊。如果你哋定位，其實你哋係啲產品應該定喺邊個位置啊？會係咪一間你公司其實係香港公司嚟㗎嘛？我哋香港公司。但係應該我同你之前傾過偈咧，都唔係話一間即係30-40年嘅老字號嘅，都係比較已經係仍然可以叫年青嘅公司係咪？係啊。你哋都係好似03年先成立，咁而家嚟計都係10年到嘅啫。咁後生仔公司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你哋嘅定位係喺邊個 position 度嘅咧？喺個市場度？我哋嘅定位都係中高檔嘅產品。中高檔。因為始終你平嘅產品咧，冇辦法同大陸競爭。係。因為佢哋真係無孔不入，如果平起上嚟真係。係。咁所以變咗我哋就會搞多些少 design 即係設計方面要做得好啲啊，質量做得好啲啊，希望即係喺呢方面即係可以有一個唔同嘅 segment。係啊，嗱，你哋做開咁都10年時間啦，或者即係7-8年都啦，有做開日本、歐美市場都係有一個領導潮流市場，咁你都明白到個時尚產品嘅情況啦。去到中國市場，你話跟 TDC 去啊？你第一步嘅時候係咪通過都係一啲展覽或者展銷會開始嘅？係啊，因為
學你話齋，我哋真係冇乜前線嘅銷售經驗，所以變咗我哋咧就好多時要跟 TDC 去到當地，即係直接去賣啲貨品俾嗰啲客，即係收翻啲客人嘅反應翻嚟，咁我哋先知道點樣做。如果唔係，我哋都係懵下懵下，仲係靠即係出口嗰一套咧，就根本係唔得㗎。唔得㗎啦，係啊。但係嗱，我知道你咧做得 ODM 啦，梗係有自己品牌咁，你本身都用翻自己有個註冊品牌去。呢個我諗係非常之重要。我而家都係講緊品牌，因為人哋認嘅產品就你產品喺度變，認住呢個係好質素喎，好嘅產品喎咁樣。咁你哋係有啲產品，但係你個鐘咧，你都好集中有一樣嘢就係用 LED 或者係 LCD 嚟做啦。因為你哋定位叫天氣預報時計喎，即係我哋近時都有嘅，即係有啲係整合晒，又有呢個天氣啦，又有有收音機啦，等等一齊晒喺度。咁但係呢個市場即係買嚟用，通常即係逐個買，咁通常都係喺百貨公司揀下啫。咁但係你哋國內嚟計，你一開始就去做網上銷售，個銷售真係等佢逐個揀啊！但係買鐘，我起家即係我間買新屋或者係搬新屋，我先整個鐘嘅，咁都唔會有幾可壞咧，係嘛？咁一間屋有3間房，兩個廳，俾你等晒都係4個鐘啫咁樣，即係有限㗎咁樣。咁你就係點樣去即係直接去到嗰個我哋消費者嘅身上？係咪即係等佢着買咧？其實你有所不知啊，即係香港人咧就可能唔係咁習慣。其實喺日本同埋歐洲咧，好多人都買嚟送禮嘅。送禮係啊，即係一啲都唔罩忌嘅。佢唔知點嘛？我哋中國人咧就有陣時就講係啦，就係話即係話有冇搞錯啊？送個乜嘢俾人哋咁唔得㗎喎咁樣。咁我哋嗰陣時，我其實有陣時見到得好靚嘅鐘咧，我都會有買過送俾人哋，送俾外國朋友咧，我就習慣。但係有啲後生嘅呢個覺得 OK 啊，我哋叫計時器啦咁樣。我哋其實試過咧，就想話有陣時有啲最大嘅，我都諗下有陣時方便嘅，咁價位 OK 啊，香港產品又好，我哋做禮品都唔錯喎。但係一送咧就忌啦，好多就唔好啦，可免則免啊。因為如果唔係咧，個市場好大嗱，但係中國人市場國內喎，你即係送禮市場有冇㗎國內？我覺得大陸就反而仲好過香港添。係咩？香港好似仲係迷信咗少少。係嘛？但係國內咧，真係佢哋冇乜呢種顧忌嘅。我哋曾經試過咧，喺新年前擺個展銷會，直頭有啲公司咧買嚟咧喺嗰啲春茗啊、團年飯嗰陣抽獎用嘅都有。抽鐘係啦，佢就叫計時器咯。計時器真係叫計時器。叫計時器。OK。即係呢樣嘢好好喎嗱。我見到你個產品咧，你個係一個其中嘅熱賣產品嚟㗎喎，睇嚟就都幾新式啊咁啊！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我嚟做即係禮品都唔錯，呢啲大概係價位幾多度啊？如果喺國內，呢啲喺國內我哋網購都係賣109蚊。109都唔係平啊，但係 OK 喎，有質素咯。譬如有幾個色添。咁但係喺國外咧，喺國外咪同樣價錢啊，定係貴啲啊？國內貴好多啦。國內貴好多，即係喺歐洲啊、日本。喺日本同埋歐洲都貴啲。大概去到同國內嘅相差幾多度平均嚟㗎？如果你用日本計，即係而家 yen 又高啦，咁可能佢會貴一半到啦。貴一半，即係一半一半。譬如100咧，就應該國外咧就大概成200蚊到。係啊，100幾200咁樣。係。但係我見到你咧就即係做啲產品有品牌咁啊，梗係要。我見你啲包裝啊，樣樣都要跟翻足晒，即係有靚仔啲嘅盒啊，有情咁樣。呢個係咪唔係淨係國內㗎嘛？國內係同一個產品嚟㗎嘛？其實產品係一樣嘅。係。同埋我哋都維持翻嗰個質素。係。即係唔好話賣俾國內又差啲。即係我哋絕對唔會啊！而家冇你根本都生存唔到。係啊。咁所以變咗咧，真係好抵。國內啲市民買到同一樣產品，佢可能喺日本百貨公司、大百貨公司睇到同一樣產品，翻到嚟買仲平。係啊，翻到去大陸買原來仲平。甚至乎而家網上世界即係無時無刻我都喺周圍抄嘢噶嘛，睇唔睇得明日文就難講啦，係嘛？但係國內好多朋友都識睇啦，佢可以上翻網睇下國外或者甚至係歐洲，咦？呢個產品喺嗰邊賣咁貴嘅，我抵啊！呢個我嚟送禮。
又大方又名貴咁啊。係啊。好啦，但係講到話喺國內做網上銷售啊，呢個其實係咪你開始嘅時候諗住誒小試牛刀咁啊，慳慳地可以跟住 TDC 冇衰啊，就即係成本低啲去啊？抑或你其實本身都係諗住都係網上銷售你嘅途徑啊？抑或喂你都會諗下做鋪啦？因為好多人話做呢啲梗係摸到實物係最好噶嘛，咁開鋪都係一個辦法嚟啦。其實的確嘅，你摸到實物真係你個信心都會大啲。但係問題在於網上銷售嘅門檻真係低啲。即係你能放能收。即係你做得好嘅時候，你咪發大啲搞嘅仲好。做得唔好，你咪收翻細少少咯。即係佢個準入準出冇咁難啊嘛。如果你租鋪，哇！你起碼都一年，即係你要 commit 咗落去，咁你啲租金啊、各樣嘢、人工啊，你都好難計。係咩？但係我哋話即係喺國內做品牌咧，一定要起碼有個旗艦店先夠威㗎嘛。咁啊，我哋一陣翻嚟咧，再傾下究竟我哋同 Alfred 去研究下，究竟係淨係網上好啊，定又喺網上同埋喺實店一齊啊，抑或係點樣咧？我哋一陣翻嚟再傾。